物理急救站今次1分鐘同大家講翻個 visible light 嘅 interference 可見光嘅干涉現象啦。其實你話計數嘅話咧就絕對唔難㗎，因為得兩條公式啫。如果你見到佢係 double slit 係雙縫繩嘅話，就用上高 delta y 等於 lambda d over a。如果見到佢係 grating 光山嘅話咧，就用下低 d sin theta 嘅 n 就喺度做啦。咁當然你會問啦，咦阿揼啊，咁到底每個符號代表咩意思㗎？小心啲咯喎 ，delta y 其實叫做 fringe separation，就係兩條紋喺個屏幕上面所見到嘅間距到底有幾遠啦。兩條紋之間距離就叫做 delta y 㗎啦。咁而至於大階啲就係 slit to screen separation， 即係你個屏幕擺咗幾遠㗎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大階啲。而至於細階 A 定細階 D 講緊嘅都係個 slit separation， 合縫之間嘅間距到底有幾多？唯一係要提醒大家嘅就係、是，如果係 diffraction grating 嘅話咧，佢好多時比較係 number of lines per mm 咁嘅情況啦。記得係用翻個 mm 除翻幾多條線，咁你計到個細階 D 出嚟㗎啦。最後想提醒大家嘅就係要背埋佢紅光、紫光嘅 wavelength 分別係700同埋400 nanometer，記咗佢實冇死嘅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